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帶大家睇一部新嘅機器。我再重新自我介紹一下，我係智學通嘅金牌銷售人員 Aki。大家都知道智學通呢間店鋪咧係響華強北嘅一個2樓嘅一個位置。咁咧我哋咧係屬於呢個產品嘅源頭店鋪。我哋專門咧係做呢啲貨嘅。咁我哋咧可以睇睇我哋今次呢啲咁樣嘅新嘅貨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近排最新出嘅一啲貨源，大家可以睇睇。OK， 呢啲都係小嘅問題，我哋而家嚟帶大家識一個新嘅機器，最新出嘅，非常唔錯，好輕巧，好細一部，大概我嘅手掌都不到，非常唔錯。我今日介紹大家識得一下呢個產品有咩嘢好用嘅地方。OK， 嚟。首先我哋可以先選擇好語言。你喺呢邊撳住講話。你好，歡迎嚟到華強北。Hello and welcome to Wakiang North。OK， 呢部機器咧，佢嘅功能咧有呢啲咧係一個線上翻譯。一個咧就係離線翻譯，冇 WiFi 嘅時候都可以用嘅拍照翻譯。咁仲有一個咧，佢呢度有一個新嘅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，佢可以有一個作業批改，學英文、學中文。如果有啲想學習嘅朋友，就可以過嚟揀呢台機器首選。OK， 我哋先主要介紹呢個主線產品先。佢可以影相翻譯，非常方便嘅，隨便攞本英文書。直接一影，譬如我依家就想知道呢一段話講乜嘢，影咗相。One day, Isaac Newton sat. Oh, not only Apple, but all of us. And saw an apple。有日，伊薩克牛頓坐喺度，唔單止係蘋果，我哋所有人仲見到個蘋果跌咗落嚟。雖然地球旋轉，但係要保持直視。跟住佢係生果。咁呢台機器咧，佢基本上嘅最主要功能就喺呢個頁面，好方便，一打開就可以直接去選擇噶啦。對應住啲語言，直接撳呢個左右鍵就得噶啦。OK。咁跟住咧就到呢啲學習功能，呢個可以就業批改，好方便啲學生咧。如果有啲家長想攞去即係俾佢攞嚟用嘅話咧，呢一台都 OK 嘅。咁直接咧就可以將啲作業擺喺上邊，直接一影相就 OK 啦。咁再加上咧，呢度咧仲有一個學英文、學中文呢啲咧，就係你想學嘢，佢呢個有一個單詞庫，可以咧喺度揀自己要學嘅單詞，點入去。首選呢啲 E 開頭嘅，呢啲係屬於英文開頭嘅，全部啲都喺晒呢度裏邊噶啦，即係初中要學嘅嘢全部喺晒裏邊，所以咧呢啲非常方便嘅。呢台機器咧仲可以咧用於有一個 MP3，同埋咧有相機啊、影片啊呢啲都可以用嘅。想有啲追求要用 MP3 嗰啲家長想俾學生用啊，或者自己用嘅都可以嗱，包括我哋呢度可以連接有線耳機，同埋咧。呢度仲可以放一個 TF 卡，係可以放你啲影片啊、音樂啊喺裏邊聽歌嘅，非常方便啊！呢啲。OK， 咁呢部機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。佢大概又生咁個樣。有興趣啲 friend咧，就過嚟我哋店鋪裏邊去揀呢一台機器，我再同你哋詳細嘅介紹。咁呢一部機器咧，我哋會送一台咁樣嘅掛繩，好方便嘅，直接掛喺個頸上邊，直接掛喺個頸上邊，一掛就可以啦。再拎起身講嘢，係咪好方便呢？ OK， 我哋依家再同大家介紹多另外一部，比呢部稍為大少少嘅，又係一部非常方便細部嘅，就大概呢個手掌好似我個手掌咁樣樣，不大不細，非常方便，好輕，帶出街帶喺個袋度都好方便嘅。一樣都係對話翻譯，揀好語言之後，直接就可以撳住講話，對應住呢兩個撳鍵。你好，你今日去咗邊度玩？ Hello, where did you go to play today?
速度非常快，一樣嘅。在線翻譯、離線翻譯都喺度。呢一部呢，在線可以翻譯142種語言，離線可以翻譯20種語言。呢度呢一樣都會有拍照翻譯，又係可以離線翻譯嘅，非常方便嚇。咁跟住呢，佢呢啲嘅話都有啲學習嘅語言學習啊，呢啲都喺裏邊，就有一個口語學習，你都可以想練口語嘅 friend 就可以揀一台啦。MP3 呢啲一樣都有，一樣嘅插卡同埋呢個耳機孔。呢一部咁大部 ，OK 就係咁嘅樣嘅。有咩需要嘅話都可以直接過嚟揾我哋。OK，咁今日我哋就到呢度啦。咁呢，如果想話揾我哋了解更多嘅朋友，可以嚟店鋪揾我，我會幫你哋介紹得更多更好嘅機器，仲可以呢添加我哋嘅二維碼，呢度係我哋嘅微信，可以喺上邊呢直接聯繫我哋。